呢個 A4 登場啦，好嗎？好。Actually, this segment. Additionally, you see 路面上咧係非常之短，同埋咧我哋 LED 嘅科技咧係我哋首創apply 喺汽車上面嘅，咁所以我哋 LED 做到呢一代咧已經係非常之靚同人哋同級嘅 LED 咧係有所不同嘅。Let me tell you something else.咁一個全數碼化嘅 LED 儀表板，咁係12.3寸嘅。透過呢個熒幕，你可以了解所有嘅行車資訊啦，包括 GPS 地圖啦、耗油量啦，同埋佢嘅地圖咧。We have different versions, different views on it. Additionally, what I would like to show you also is actually coming also from the Q7. Yep. Is actually the central console. 另外，佢中間位咧仲會有一個手寫版嘅功能，大家可以輸入繁體中文就可以揾到地圖。咁仲有一個語音控制，係可以識別廣東話嘅。即係你話俾你聽，載我到邊度，我好肚餓，咁佢就會揾到周圍嘅餐廳。
咁啊，我哋全新嘅 A4咧都配備咗全新3副唔同嘅引擎嘅。咁啊包括有30、40同埋45 TFSI 4驅版本。咁啊馬力去到150匹、190匹同埋252匹嘅。咁咧3款車都配備咗7速嘅 S-tronic 波箱。咁最高時速係達到210至250。咁當然我揸唔到啦。咁啊，但係點解會提及咧？就因為佢馬力輸出比上一代咧係提升咗25%，但係咧油耗咧反而降低咗21%嘅。咁所以咧可以見到呢部車從裏到外咧都有好大嘅改變啊，同埋好大嘅能力嘅提升，都要靠Audi 嘅精湛嘅工藝咧去改變嘅。現在我哋有請合營汽車有限公司董事總經理謝家明先生，有請。現在我哋有請合營汽車有限公司副總經理葉漢偉先生到台上，為我哋一齊祝酒。大家都有酒杯嘛？大家預備好你嘅酒杯、汽水杯、水杯都好啊！咁我哋咧一齊咧祝賀我哋 Audi A4 正式登陸澳門 ，A4 咧喺澳門大賣啊！大家 Cheers！